到尋晚為止，我係唔知多謝同唔該係唔同。我唔明啦，咁阿天倫幫我解釋俾我聽啦。如果有人俾咗我啲嘢，但係我唔使俾翻佢啲乜嘢嘅，咁我講多謝。有人俾咗我啲嘢，但係我有俾錢嘅，互不相欠嘅，呢就係唔該。你哋連講句 thank you 都咁計較㗎，即係英文我哋有 thank you and thank you very much 兩個層次，即係廣東話有 thank you and thank you for nothing。廣東話真係好難掌握啊！我初學嘅時候我知露尾係一種食物啊，露尾係名詞啊，但係如果你喺個名詞前面加一個第一人稱嚟露尾，佢就變成動詞㗎咯喎。係動詞冇錯啊，講咗對方嚟喐我㗎嘛。廣東話好 confusing， 好似我同我老婆開始拍拖冇幾耐嘅時候，佢同我講佢要對我坦誠，我其實係一個好恨錢嘅女人嚟㗎。我諗啱啱我哋天生一對，我冇錢啊，點解同一個字恨可以有兩個完全兩極嘅意思嘅咧？